啲腐皮，炸枝竹嚟㗎係嘛？炸枝竹嚟㗎係嘛？炸腐皮啊！腐皮。呢個過嚟啊！係啊係啊。有乜揭開嚟影啊？唔使，費事啦。有3隻啊！就係3隻雞咋。係啦，3隻雞。3隻雞？係啊，佢話1圍3隻㗎。係啊係啊。咁恐怖？邊度恐怖啊？食雞啫嘛。有啊，咁多雞㗎。冇其他餸。上次啊，食到喎，幾犀利。食雞食飽啊，好啊，係食雞食飽喎。好過食牛肉啊。得啦，啲雞係自己養嘅。一人一支，1圍3隻雞。食落去真係幾好嘅。出面攞嚟啊！影埋呢隻，影埋呢隻先。呢幾廿蚊隻雞啫，呢度賣。唔係啊，佢總之啲雞好有雞味嘅。公正矮講嘅，食雞有雞味，食鴨。係咯，你解？啊，你冚住過嚟快嘅。